大家好，咁我係 Ben Wong，咁今日咧就同大家講一講點樣用呢個 AI，我嘅 AI 係指 LLM 係啦，咁咧就係輔助呢個學習同埋工作嘅。咁今次嘅呢個版本咧係 V1，2025年5月18號係啦。咁我後面可能就會再加多少少內容嘅，係啦。咁咧就麻煩大家就自己留意翻個版本啦。OK。LLM 其實係乜嘢咧？其實係一個叫 large language model，即係大語言模型啦。係啦，咁就唔好理佢啦。係啦，咁咧就幾時用咧？咁其實咧就係當你遇到唔識嘅問題啦，係啦，例如一啲微積分嘅問題啊，又或者係一啲生活日常嘅問題啊，OK，誒常識嘅問答啊，例如呢個花枝鼠同埋呢個老鼠究竟有啲咩分別咧？呢個係我最近問嘅一個問題嘅。係啦，學術方面咧就係呢個fine tuning 啦，對於現在嘅名詞可行的嗎？係啦，句子優化、回覆 email 啊，佢喺呢個文字同埋一般嘅我可以話係去到大學我諗可能2、3年級嘅嗰個嘅數學嘅問題咧，一般嚟講咧佢都好少出錯㗎啦，係啦。咁如果出錯嘅話咧，你跟住佢嗰個嘅思路，即係你跟住佢用嘅嗰啲公式咧，去再睇多幾次咧，其實你可以發現咧，其實佢可能咧就係一啲代數嘅方面咧就出咗錯啦，係啦。咁因為咧佢嗰個模型咧而家係建基於嗰個概率嘅形式咧去回答啦，咁所以咧就都有少少甩漏嘅，但係我知道咧而家嗰啲模型都已經係進化緊㗎啦，咁所以咧呢個數學出錯嘅嗰個機率咧應該係大大減少嘅，係啦。或者你聽唔明某部分嘅呢個課文嘅嗰啲內容啦，概念上面嘅困惑啦，例如呢度舉一個好簡單嘅例子啫。即係例如蘋果係咩啊？係啦，蘋果同香蕉係咪屬於水果啊？係啦，水果同埋呢個蘋果同埋香蕉又有啲咩關係啊？係啦，咁當然啦，我呢度冇可能即係正常都問呢啲咁嘅問題啦，係咪先？通常咧係可能你會即係我呢度俾個概念俾你嘅啫，係啦，你首先咧就用呢個即係乜乜乜乜是什麼呢個咁嘅問題咧，就叫 LLM 咧就輸出一啲即係成個概念嘅總體嘅框架俾你去理解啦。究竟呢一樣嘢係乜嘢嚟嘅先啦？係啦，跟住咧你可能又學到一個相似嘅一個蘋果嘅一個相似嘅水果啦，香蕉啦，係咪啊？佢哋都係 belong to 呢個咁嘅水果啊嘛。係啦，跟住咧你又問啦，香蕉究竟係咪屬於水果咧？係啦，咁即係你咧就係喺呢個不斷提問嘅時候咧，不斷咁樣理清自己嘅概念啦，係啦，咁跟住啦就係揾出唔同概念嘅差異性啦，係啦，就例如蘋果同西瓜有啲咩分別啊？咁當然呢個係一個好簡單嘅例子啦。咁你其實你又可以問其他嘅喎，OK，係啦，即係好似手機同埋平板電腦有啲咩分別啊？OK，係啦，咁呢個點解要買呢個筆記簿電腦，唔買呢個即係自己嗰啲台式嗰啲電腦啊？係啦，咁呢啲咧其實咧有好多嘅問題咧，你喺生活上面咧都可以去問嘅，係啦，工作上面啊，係啦，學習方面啊，係啦，全部咧你都可以咧嘗試去問一問咧，睇下可唔可以咧揾到一啲嘅答案嘅，係啦。點解要使用咧？係啦，咁因為咧呢個係你4年入邊咧，我可以話係最好嘅老師啦。即係如果根據佢而家嘅進步嘅速度嚟講，係啦，即係如果 keep 住進步嘅話，我可以話佢會係你4年入邊最好嘅老師啦。係啦，類似咧我而家咧就提升咗佢個評級啦。類似呢個全能嘅碩士學生啊，OK，即係讀完呢個學士學位，再讀多個碩士學位啦。佢已經係上升到呢個 level 啦。係啦，更加進階嘅一啲模型嘅功能咧，就類似一個1年級嘅一個博士生啦。係啦，例如係呢個 deep research 嘅呢個功能啊。
係啦。呢個 deep research 嘅呢個功能咧係令我係比較即係比較讚歎嘅。係啦，佢可以咧喺十幾分鐘入邊咧讀咗幾十篇嗰啲嘅 paper 啦，或者係幾十個網頁啦，跟住咧同我總結晒啦，同我寫份 report 啦，係啦，你叫一個 PhD 學生去整咧，咁其實咧佢都起碼都要我諗都要嘥成一兩個星期㗎啦，係啦，嗰個問題係咧而家 AI 嘅發展咧可以咧令你十幾分鐘咧已經即係對一件嘅事物咧，對一個問題咧係有一個好透徹嘅理解嘅。係啦，所以咧係，我覺得咧係大家應該去接納咧，去點樣喺生活入邊咧去用多啲 LLM 啦，而唔係去抗拒佢點樣去發展啊？呢個發展咧係冇辦法阻擋嘅，係啦，亦都唔係你同我呢啲咁嘅一般人咧係可以阻擋到嘅，係啦，我哋咧唯有係順勢而行。係啦，咁咧就改變自己嘅思想方式，係啦，咁咧就用多啲 AI 啦，係啦，咁目前咧各大公司啦，老實啲講啦，有啲 Big Four 各大嘅互聯網公司啊，Google、Meta 啊、騰訊啊、阿里巴巴啊，我可以話咧各行各業咧而家都喺度用緊 AI 噶啦，係啦，咁咧連大學生咧都即係最新嗰一批啦，咁當然啦，大學生咧係用 AI 係用得最頻密，亦都係最需要 AI 嘅幫助嘅嗰一批人啦，係啦。誒有啲人咧就喺度話，你成日用 AI 咁咪搞到你冇咗思考嘅嗰個能力。你咁樣就錯啦。你望到更加多嘅資料係嘛，你先可以進行思考噶嘛，係咪先？因為本身你嗰啲搜尋資料嘅嗰啲咁嘅方式，其實係好浪費時間嘅。OK，係啦，咁所以咧，用 LLM 去同我總結咗一啲基本嘅資料，係啦，跟住咧我再去進行提問。咁其實你喺呢個提問嘅過程當中，你都有思考噶嘛，同埋你都要思考翻 LLM 俾你嗰個答案，究竟點解係咁樣嘅，係嘛？呢度其實有好多嘅思考方式，佢其實係幫助咧我哋學生咧更加進行一個全面嘅理解，係啦，而唔係咧由於咧個人嘅嗰個偏見啊，係啦，我每個人咧都係活喺自己嘅洞穴入邊嘅，係啦，呢個係好正常一件事，係嘛？你所有嘅決定，所有嘅認識，其實都係由於咧自己咧嗰個認知嘅嗰個範圍嘅啫。咁而家 LLM 咧就提供一個咧更加高、更加全面嘅一個嘅思維嘅方式咧，去幫你咧去糾正翻你日常嘅偏見啊，日常嘅嗰個嘅知識嘅缺陷啊，係啦，咁所以咧我啊覺得咧就唔好喺度惡意咁樣醜化咗呢個 LLM 啦，係啦，你醜化係你件事但係咧全世界咧都係用緊個行動去證明緊咧 LLM 係有用嘅，OK，係啦，跟住啦就係使用一啲嘅 AI 嘅 tools 啦，我呢度 specifically 就係應該係話係一啲 LLM 啦，係啦，點解咧？因為咧，我覺得咧，目前咧，進步得最快咧，就係得 LLM 嘅啫。一啲圖片嘅生成嘅嗰啲模型啊，一啲 video 啊，即係 video 生成嘅嗰啲嘅 model 咧，仲未去到令我非常驚豔嘅嗰個程度，係啦，即係未去到我話究竟可以到達到邊個大學 level 嘅嗰個嘅水平。係啦，我暫時咧因為睇唔到啊，係啦，佢個輸出個表現咧太過飄忽啦，係啦，咁所以咧就都係盡量咧就用好 LLM 就唔好用其他嗰啲咁嘅 model 啦，係啦，嗰啲咁嘅 model 咧，你其實要好多精心設計嘅一啲嘅嗰啲叫 prompt 啦，叫提示詞啦，去輔助你咧去生成一個咧比較靚嘅一個嘅圖片啦，或者一個比較靚嘅一個嘅 video 啦。嗰啲咧就暫時咧見唔到有啲咩即係咩嘅好突破性嘅一個進展啦。但係咧就盡量咧就用多啲 LLM 啦，發掘呢個 LLM 最大嘅用處啦。OK，嗱咁優點咧咁佢個傳統嘅優點咧都係咁樣啦，處理文字嘅工作咧係非常厲害嘅，係啦。佢個文筆咧可以好靚嘅，係啦，佢個總結性咧可以好靚嘅，係啦。佢任何前置嘅知識咧可以話係全部都有嘅，係啦。
你只係需要咧提供足夠準確，又唔係話足夠多嘅，係啦。總之足夠準確嘅限制條件咧，咁基本上咧佢可以做到一樣嘢咧，做得非常之好嘅，係啦。處理數學嘅話咧，暫時咧就對佢都係存疑啊，但係咧我諗大學我諗2、3年級嘅嗰啲數學咧，佢而家基本上咧都可以係mistake 係可以係好細㗎啦，係啦。對於中學啊、小學啊嗰啲咁嘅數學咧，更加咧係一個比較簡單嘅，即係一個非常簡單嘅一個問題啦，對佢嚟講係啦。咁所以咧，我覺得咧就唔需要太過擔心嘅。有陣時咧，有啲人咧就喺度攞 DSE 嗰啲數學嗰啲卷咧，就去測試下 LLM 啦，但係我覺得呢個咧係不準確嘅。第一啦，佢嗰個LLM 嗰個嘅能力咧，最主要咧都係處理翻一啲文字嘅工作啦，文字啊要記住啊。但係你 DSE 嗰啲卷，我發覺有啲人咧好奇怪喎，拎成個圖片去叫佢去分析㗎喎，係咪先？呢個好明顯咧就唔係 LLM 嘅強項啦，係咪先？即係你叫一個唔識講英文嘅人，你叫佢用英文去特登去演講，咁佢梗係講到甩甩咳咳㗎啦，係咪先？所以咧就我希望大家咧明白到 LLM 嘅優點，佢個強項究竟係乜嘢，係啦，就唔好咧成日針住佢嗰個弱點咧喺度抨擊佢啦，冇意思嘅。你俾多啲時間俾佢，佢一定解決到呢個咁嘅問題。係啦，但係只不過咧，呢個叫 multi-modal 咧，或者呢個多模態嘅一個嘅整合嘅能力咧，確實係需要多啲時間，係啦。咁所以咧，如果當你遇到一啲比較難嘅問題啊，係啦，一啲圖形嘅問題啊，如果解決唔到，你發覺咧問非所，即係問東佢係答西咁樣咧，咁你咧就盡量將你啲圖形嘅資料咧就轉換成文字啦。係啦，我等陣都會講嘅。係啦。咁跟住啦，就係我即係到而家2025年5月為止啦，我都係覺得咧呢個大模處理圖形資料嘅能力咧，都係有啲欠缺嘅。雖然係而家改進咗好多啦，但係咧都係有啲欠缺嘅，都係硬係覺得佢咧就係即係會發現到佢有啲回答係不準確嘅。好啦，咁咧solution 啦，係啦，如果你需要高準確性嘅一個回答咧，唔該你咧就將呢個文字嘅資料咧轉換成呢個文字嘅圖形嘅資料就轉換成文字嘅資料啦。佢property 咧就係一個記憶機制嘅，係啦。當你同 LLM 咧就係傾得越耐啦，可以話準確啲講啦，係之前嘅對話內容咧，已經係超出呢個上下文窗口嘅嗰個大細咧。大語言模型咧就會出現呢個失憶嘅情況啦，係啦。就好似咧當你裝嘅水，OK 一個水杯佢係有容量限制嘅，係啦。咁你當你裝嘅水咧超出咗呢個水杯嘅容量嘅限制咧，舊嘅水咧佢就會掉毀咗㗎啦。OK 呢個係一個新嘅一個水杯嚟嘅，一個 mechanism 嚟嘅，係啦。舊嘅水咧就會俾人倒毀咗啦。跟住咧就係以存放咧新到來嘅水啦，係啦，我唔知呢個咁嘅比喻咧就夠唔夠即係清晰或者理解啦，係啦，咁總之咧就係咧，當你同佢傾得越多咧，你即係因為之前你同佢傾過嘅對話太多啦，OK，你已經開始咧記唔住前面嗰啲嘢啦，係啦，咁所以咧就佢就會唔記得咗前面嗰啲嘢，你就會再進行補充啦，OK。啊，佢個記憶嘅機制咧，主要係由呢個上下文窗口咧，亦都係簡單啲嚟講係 context window 咧去進行呢個嘅處理嘅，係啦。咁當你個 context window 咧就越大咧，OK 就代表咧你個記憶能力咧就越強大啦。就好似咧你一個水杯嘅大細咁樣，係嘛？你個杯越大咁樣可以裝到嘅水亦都越多啦。應該越多啊，OK。呢個數量詞咧就用得唔係太準確啦。咁跟住咧就係呢個機制啦，咁其實咧佢好簡單嘅啫，佢只不過咧會自動啦，就會通過呢個完整複製啦，都當然呢個係最簡單嘅方法啦，OK。summary 即係 summary 翻你之前問佢啲乜嘢嘅等嘅方式咧，係啦，咁咧就將之前嘅對話咧就自動咧就放入去你個提問嘅對話之中，OK。佢每一次嘅提問，即係你除咗第一次之外啦，OK，第一次你之前嘅對話當然係乜 Q 都冇啦，OK。
即係零啦，OK。但係咧，你往後嘅每次對話入邊咧，佢都會將你之前問過一啲問題啊，一啲嘅 concept 啊，一啲重要嘅資料啊，亦都係會放落呢個嘅之前嘅對話呢個對話嘅記錄之中嘅。例如呢度好簡單嘅一個嘅範例嘅啫，係啦。呢個用戶咧之前咧就問過西瓜。係啦，咁你嘅新嘅問題你而家好似你而家有一個新嘅問題你就問蘋果是什麼？係啦，咁其實咧佢咧就係即係類似用咁樣嘅方式咧去將所有嘅你之前對話記錄同埋你新嘅問題咧，就一次過掉俾 LLM。係啦，就唔係有個記憶嘅功能嘅，佢係將所有嘅嘢 OK 一次過再掉俾 LLM，再進行一個嘅處理啦。係啦，咁所以咧你由呢度咧你都明白㗎啦。你與其咧俾佢咧亂咁樣總結呢啲咁嘅對話記錄啦，OK，你仲不如一開始就應該提供翻解決呢個問題所需嘅所有嘅必須嘅資料咧，咁樣係咪一個更加好嘅方式咧？係咪先？係啦，因為咧佢咁樣嘅summary 嘅呢個咁嘅方式咧，有可能咧會導致一啲資訊咧係消失咗嘅，OK？即係你要明白咧，當你一總結可能幾百字嘅時候，50字變到200字，係咪200字變到50字咁樣？咁其實有好多嘅 detail 嘅位咧，佢都係會俾人刪除嘅，OK？咁所以咧就係你要明白佢個機制係咁樣啦。LLM 咧就係有個property 嘅。咁咧就係當 LLM 咧有更加長嘅嗰個思考嘅時間嘅時候咧，係啦，佢個答案嘅質量咧，亦都會咧有顯著嘅提升嘅。係啦。呢個你可能聽唔明啦，但係咧好簡單嘅。就用呢個 POE 嘅嗰個一個其中嘅一個機制嚟講啦，OK？有個咧就叫做額外輸入啦，你撳一撳佢，有個 thinking budget 嘅，OK？咁當你咧呢個咁嘅嘢拉到最盡咧，咁佢嗰個輸出嘅嗰個答案嘅嗰個嘅準確度咧就會係會更加有提升嘅，OK？係啦，呢個咧係嗰啲paper 嗰啲研究員咧去研究出嚟嘅，唔係我研究出嚟嘅。係啦。亦都你都會喺同方面咧，你都發現咧，佢嗰個即係點解而家我哋大家咁推呢個 reasoning model 咧，即係推理模型咧？個原因就係咧，佢會自動咧放一啲咁嘅提示詞啦，去 trigger 翻呢個 LLM 咧，去擁有呢個更加長嘅思考時間嘅。例如咧，佢會事先咧就陷入一個即係一個句子啦，就係話 please think step by step 咁樣。係啦，即係要強制個模型咧就逐步逐步咁樣諗啦，就唔好咧一次過咧就輸出個答案啦。OK，咁其實呢啲咁嘅好 minor 嘅一啲咁嘅修改咧，足以咧係令到咧佢嗰個答案嘅質量咧係提升一個等級嘅。係啦，咁咧就主要就兩個 type 啦，一個咧就係 long reasoning model 啦，即係推理模型啦。即係佢回答之前咧就唔會產生呢個內在嘅呢個嘅思考鏈啦，即係 train of thoughts 啦。我可以話係依賴咧呢個直覺咧去輸出答案啦。係啦，而唔係咧遵循咧逐步嘅呢個嘅邏輯嘅過程嘅。係啦，咁佢優點當然啦，輸出好快啦，靠直覺係咪？可能你之前問過一啲問題係嘛，我個記憶入邊有呢個咁嘅問題嘅嗰個答案，直接就彈咗俾你啦。OK，咁缺點咧就有可能咧就係不準確嘅。OK，例如咧就係 GPT 系列嘅呢個 GPT 4.1啦。OK，又或者係 GPT 系列啦，嗰啲咩3.5啲乜鬼嗰啲已經好舊嘅咁嗰啲模型㗎啦，而家已經基本上唔用㗎啦。跟住咧就係呢個 reasoning model 啦，就推理模型啦。被設計用嚟咧回應前咧進行更長嘅時間嘅思考啦。點解大家都咁着重呢個更長時間思考都係呢個咁嘅 property 啦？OK，當你即係諗得越耐嘅時候咧，佢咧就可以處理更加複雜嘅任務啦。OK，係啦，呢度都講咗啦，可以處理咧比 GPT 系列咧更加複雜嘅任務啦。優點咧都好顯著嘅，就係答案咧就比呢個非推理模型咧就較準確啦。缺點咧就係輸出慢啦。咁因為咧佢咧就需要咧
好長嘅時間咧去進行一個思考嘅，係啦。呢個係 depends on 你嗰個問題嘅嗰個複雜性啦，係啦。即係如果好複雜嘅話，可以諗成幾分鐘、3、4分鐘、5分鐘、6分鐘或者十幾分鐘都有可能嘅。爭在咧係你嗰個 thinking budget 咧夠唔夠嘅啫，係啦。就係跟住啦，就係呢個嘅OpenAI 嘅 O 系列嘅嗰個模型啦。呢一個系列咧專門咧係訓練為呢個專注於呢個推理能力嘅。咁其實唔單止 OpenAI 㗎啦，仲有 Cloud 啊、3.7啊、Gemini 2.5啊，OK。呢一堆咁嘅模型咧，亦都係咧比較都係推理模型嚟㗎啦。DeepSeek R1啊，都係推理模型嚟㗎啦。DeepSeek V3啊，雖然望落去唔似推理啦，但係佢都係推理㗎啦。係啦，咁咧就呢度咧就教你咧點樣用呢個嘅LLM 嘅 skill 啦。首先啦，你當然咧要培養呢個提問嘅嗰個習慣啦。係啦，咁咧就將生活中所有嘅問題咧都問一問 AI 啦。培養一下問問題嘅嗰個習慣啦。就好似咧蘇格拉底所講嘅，係啦，承認自己嘅無知，乃是開啟智慧的大門啦。係啦，咁當你咧樣樣都覺得自己知道，咁當然係冇問嘅必要性啦，係咪先？你只有承認咗自己真係發覺個概念上面係有啲甩漏嘅，有啲真係唔清楚嘅。OK，咁喺呢個時候咧，你就會願意去問㗎咯喎，係啦。咁承認自己嘅無知咧，係你發出呢個疑問嘅第一個嘅好必要嘅一個因素啦。OK。跟住咧就係避免咧模糊不清啦，OK，要學會咧點樣準確咁樣問問題啦，OK，明確呢個你要問問題嘅嗰個方向啦。例如你比如想問水果是什麼？係啦，咁你究竟你係想問啲乜嘢咧？可能係想問佢個定義啊，可能係想去俾一個 overall 嘅嗰個解答啊。OK，冇問題，係啦。你咁樣問咧係即係如果係 for 一般嘅 purpose 嚟講係冇問題嘅。但係如果你有陣時你又想問究竟食水果又有啲咩優點缺點咧？係嘛？即係你已經唔係想問嗰樣嘢係乜嘢啦，究竟你咁樣做係有啲咩優缺點咧？有啲咩嘅特性喺嗰度咧？食水果例如風扇有啲咩嘅property 咧？有啲咩嘅特徵係可以 identify 到佢係一個嘅風扇咧？又或者佢話有啲咩嘅參數係喺入邊咧？即係佢個風速嘅扇葉嘅數量呢啲咪一啲佢嘅 property 咧？OK，係啦，就係有一個電機即係有個唔知乜鬼即係有個摩打喺嗰度啦。OK，係啦，咁總之咧你其實咧係要學識咧點樣準確咁樣問問題嘅。如果你係想問例子嘅話，咁你係咪應該換過一個問題嘅方式咧？係啦，有什麼常見嘅水果嘅例子咧？呢度咧，所以咧就係建議大家咧問問題問得多，當你問得多嘅時候，你就發覺有陣時自己講嘢自己問問題都會有少少甩漏嘅。咁呢個透過不斷問嘅嗰個方式咧，就不斷咁 improve 自己嗰個問問題嘅嗰個 skill 啦。OK，係啦。呢度咧都係提供足夠嘅上下文啦。都之前講過啦。佢其實咧，佢嗰個記憶嘅機制咧，只不過係將你之前嘅啲對話簡單咁樣複製貼上，抌落去，跟住又再即係抌喺之前嗰個，即係抌喺你嗰個提問嘅嗰個框嗰度啦。只不過呢度隱藏咗嘅啫，OK？呢度係隱藏咗你睇唔到嘅，OK？如果 OpenAI 嚟講，佢好似係睇得到嘅，係啦，可以睇得到咧。之前佢究竟上下文係擺咗啲乜鬼對話記錄嘅，OK？咁一般嚟講咧係都唔顯示㗎啦。咁咧就提供一個足夠嘅上下文啦，要當我一個人啦，OK？喺第一次嘅提問嘅時候咧，就必須提供咧所有嘅必須嘅資料啦，OK？啊提供咧所有必須嘅資料啦，OK？以便咧模型咧喺記憶入邊咧就擁有相關嘅已知嘅知識啦。並根據咧你提供嘅不斷根據你之前提供過嘅資料咧，就校準翻佢嘅輸出啦。啊即係你要當我一個人啦，係咪先？你係咪好似你無啦啦就問佢呢條數學題好似呢度咁樣 problem，OK？有一個好明顯嘅 problem。
你叫 LLM 同你解決一個數學嘅問題，但係問題係你唔提供呢個數學嘅問題，咁 LLM 點同你解決咧？係咪先？你叫 LLM 幫你回覆一個 email，但係你又唔提供 email 嘅內容，LLM 點幫你回覆咧？係咪先？呢個係好奇怪嘅，即係我發現有啲人用 AI 咧係有呢個咁嘅問題，佢係唔明白咧。呢個 LLM 係你要當佢一個人嚟嘅，佢唔係一個全知全能嘅一個佢冇可能 hack 入你個 email account，特登去 check 你個 email 嗰個內容乜嘢啦，係啦，佢亦都冇可能咧瞬移到現實空間嗰度係嘛？特登去睇下你而家手頭上呢份功課係乜嘢啊？你手頭上嘅呢個咁嘅問題係乜嘢啊？冇可能嘅，係咪先？咁所以咧麻煩大家咧就提供足夠多嘅資訊咧去俾呢個 LLM 啦，就好似咧你去睇電影嘅時候係嘛？一開始你覺得咧呢個男主角咧係一個壞人嚟嘅，係啦，但係咧最後發現咧男主角又係有啲咩苦衷咧，係被逼要做壞人，但係最終咧又發現男主角咧係一個好人。你發覺咧由壞人轉變到好人咧呢個咁嘅 step 咧，其實係因為咧人咧係會根據翻已有已知嘅知識而改變咧對事物嘅觀點啦。咁所以咧都係講翻嗰句啦，你要提供足夠多嘅資料，OK？呢個足夠多嘅啫，唔係叫你準備嘅幾千字啦，OK？可能幾百個字，OK？可能百幾個字，又或者係簡單咁樣複製貼上，你幫佢做一啲資料嘅篩選嘅嗰個嘅資料篩選嘅嗰個嘅step 係啦，你揀一啲高質量、高質素嘅資料，咁佢自然咧個輸出咧亦都係高質素嘅，OK？呢個係我哋機械學習，即係呢個 machine learning 入邊咧最簡單嘅一個原理啦。rubbish in rubbish out 啦，OK？你抌嚿垃圾入去，垃圾你都會出翻嚟啦，OK？咁所以咧就希望大家咧每次提問，即係喺一啲大是大非面前咧，OK？一啲好嚴重嘅問題面前咧，盡量揀好你嘅資料，OK？提高你嗰個回答嘅嗰個質量啦，OK？提供 LLM 嘅嗰個回答嘅質量啦，OK？咁你呢度有個 solution 嘅，咁請幫我使用英文，OK？點解無啦啦要加個呢個咁嘅限制條件咧？咁因為咧，如果你用中文去問咧，佢有可能咧真係用中文咧同你回覆呢個 email 嘅喎。咁所以咧，呢個限制條件咧其實都重要嘅，OK？係啦，有陣時你要明白你自己用嘅嗰個 language 咧，其實係會影響到呢個大語言模型嘅嗰個嘅輸出嘅嗰個特性嘅，OK？係啦，咁所以咧，盡量咧就加翻少少嘅限制條件啦，就唔好加得太多喎，OK？加得太多嘅話咧，會影響佢個輸出嘅質素嘅，OK？係啦，咁咧就請幫我使用英文嚟回覆以下電郵啦，跟住你嘅觀點啦，OK？你想拒絕定係接受定係好開心定係點樣？OK？咁咧就喺度寫完啦，跟住咧就將成封 email 就抌俾佢啦，OK？啊，輸入咧基本嘅概念錨定啦，可能咧有可能係比較啦咳咳啦，唔知講緊啲乜嘢啦。我就用一個例子去解釋啦。請幫我解決以下數學的 OK 微積分問題。OK，咁數學有好多唔同嘅問題噶嘛，有加法問題、減法問題、除法問題，係嘛？有呢個geometry，有呢個幾何學嘅問題，有呢個有好多matrix 嘅問題，OK，有唔同種類嘅問題，係啦，咁咧你就喺第一步呢個 prompt 嘅呢個咁嘅即係喺你提問嘅過程入邊，盡量就指明一條道路，係啦，咁因為佢擁有嘅知識太多啦，係啦，你如果要佢自己 trigger 嘅話咧，硬係有少少咧係甩咳咳嘅，係啦，咁所以我就建議咧喺你問問題之前就加翻一句啦。請幫我解決以下乜乜學科乜乜概念嘅問題啦。OK，呢個係非常呢個都係一個限制條件嚟嘅。OK，即係等佢咧就唔會解決數學問題，整整下咧就變咗去解決中文嘅問題，亦都唔會去解決英文嘅問題，亦都唔會解決數學其他唔關事，即係唔關微積分事嘅嗰啲問題，係啦。
你直情係街咗一條路俾佢，好似拎住個手電呢個電筒咁樣照明嗰個方向啦，你應該就去嗰一個方向，係啦。咁咧就某程度上咧，你係會提升到我就認為啦，係會觸發到更加多嘅相關嘅神經元啦，以助咧呢個模型咧係以特定嘅觀點或者知識嘅儲備咧去進行回應啦。OK？呢度咧係一個角色嘅扮演嘅。你而家咧就係一個數學嘅教授啦。請幫我解決以下數學嘅微積分問題啦。好啦，咁咧就你幾時會用呢個即係幾時咧係要用呢個嘅數學教授啊，即係角色扮演咧？嗯，當你發現咧就咁樣咧解決唔到嘅時候咧，你就要用呢個啦，OK？其實而家咧就冇乜必要咧係特登係話你係一個數學教授嘅，OK？有可能咧就會限制咗，即係你會影響佢個回答嘅嗰個嘅思考嘅嗰個嘅高度啦，OK？有可能咧你佢講得太深咧，你聽唔明嘅，OK？咁所以咧就一般咁樣，請幫我解決以下數問題，跟住你睇完之後，睇完又唔明，又想去講得更加深入嘅地方嘅話咧，就加多句你而家係一個數學教授，麻煩你用一個更加專業嘅角度嘅分析，同我分析呢條問題啦，OK？咁咧就係咁樣啦，OK？嗯，當佢 LLM 咧係有個限制嘅，當佢個問題咧太過複雜嘅時候咧，佢可能咧係解決得唔夠好嘅，OK？係啦，但係咧你要知道有個 property 就係咧，LLM 咧喺處理一啲複雜度較細嘅問題上面咧，就表現咧就非常好嘅，OK？例如啦，就係規劃一個嘅複雜嘅一個嘅旅行啦，係啦，咁咧你就要將佢咧就拆為多個嘅子問題去解決啦。呢一個複雜問題就係我而家想規劃一個為期10日嘅意大利嘅家庭嘅旅行。啊，我哋咧就有兩個嘅大人，兩個嘅小朋友，預算咧就係8000歐，希望咧就結合呢個文化探索同埋休閒放鬆啦。嗯，你咁樣睇咧，你要個 LLM 咧同你隨便規劃咧，即係你要同佢由頭到尾規劃你想要嗰啲嘢咧係有啲難。咁所以咧，我就建議咧，大家咧就先將呢個問題掉俾 LLM，叫佢幫你咧就拆解成多個子問題啦，OK？係啦，咁咧就呢個咧就係佢拆解嘅嗰個咩啦。你好，我哋而家係一家人啦，跟住咧就10日啦，跟住咧就8000歐啦，跟住咧就文化咩探索休閒放鬆啦。請幫我咧就將呢個咩就拆解咩步驟啦，跟住提供建議啦，OK？跟住咧就係佢就拆解唔同嘅子問題啦，OK？呢個叫一啲小問題啦，OK？你見咧一直踩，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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直踩涵蓋到呢個嘅每日嘅行程住宿建議交通方式餐飲預算細化係啦，行前準備呢個清單。老實講呢個 prompt 咧即係呢個對呢個 LLM 嚟講，即係對一啲推理能力比較差嘅嗰啲嘅大語型模型嚟講咧係比較 heavy 嘅，係啦，即係就建議咧就大家咧就先可能處理咗呢3個問題先啦，就先將呢即係先將呢一 part 同埋最嬲尾呢一 part 請一步步回答這些問題，幫助我們打造呢個完美嘅意大利家庭之旅。先將呢3個問題再加呢一句咧抌落去，等佢處理咗先。OK？咁樣當佢處理完之後咧，佢會有個記憶嘅嗰個狀態噶嘛。跟住再抌翻呢4個問題俾佢，係啦，盡量減低佢嗰個任務嘅嗰個複雜性，係啦。咁咧，你得到嘅嗰個回答嘅質量咧，亦都係咧比較好嘅，OK？呢度咧就同你講咧點解呢個 prompt 有效啦。使用者導向啦，講咗明你究竟使用者嘅需求啦，係啦，呢個亦都係我成日喺度講啦。可唔可以你可唔可以準確清晰咁樣表達到你需要問嘅嗰個觀點咧？係啦，
你可能咧就咁樣講完一句咁樣跟住就算啦，但問題係如果你提供更加多嘅 restriction，佢出到嘅佢專門揾嘅嗰個範圍咧，亦都係會縮細嘅，OK？同埋佢回答嘅嗰個嘅都係個相關性咧都係比較高嘅，即係如果你咁樣限制佢啫。跟住咧就係規劃咧，從呢個宏觀到呢個微觀啦，OK？有啲注意嘅細節啦，OK？即係有啲嘅 restriction 咧，你又 OK 啊，但係咧你一問嘅時候你又冇提出，咁所以咪搞到個 LM 嘅回答唔啱你嘅心水咯，係嘛？點解唔啱你嘅心水啊？就因為你冇提到呢啲咁嘅 restriction 啊嘛，係嘛？呢個係你嘅問題，唔係 LM 嘅問題，OK？係啦，咁跟住啦就係啦，嗯，當都係啦，呢個都係當你咧就發現咧，一次嘅提問咧無法解決問題嘅時候咧。麻煩你咧就提供一啲嘅咩例子咧，就輔助佢個思考啦。OK？點樣提供佢個誒呢度呢度我再即係再説明多一次啦。當你發現咧通過咧即係冇提供例子嘅方式去提問咧，LM 無法解決問題嘅時候咧，第一個方法點明佢個錯誤之處。OK？你喺度話。你咁樣其實唔啱㗎喎，係嘛？你1+1應該等於2喎，唔係1+1唔係等於3喎，大佬，係嘛？0.1+0.1係0.2喎，大佬，唔係0.10喎，係啦。咁所以咧，呢啲咁嘅呢個點明嘅一個錯誤之處咧，係你第一步要做嘅，OK？第一步做完，佢發覺佢都係依然係輸出一個錯誤嘅一個觀點嘅話，提供相似嘅例子輔助佢嘅思考，OK？呢個例子咧係要包括埋呢個思考過程啦，同埋呢個問題嘅答案嘅，OK？notice 提供呢個思考嘅過程咧係非常之重要嘅，係啦，例如請幫我完成以下數學問題，OK？呢個已經係好簡單一個 prompt 啦，OK？蘋果1蚊，西瓜2蚊，買兩個西瓜，一個蘋果，總共要幾多蚊？係啦，相似嘅例子啦，蘋果3蚊，西瓜4蚊，買兩個西瓜同埋一個蘋果，總共要幾多蚊？思考過程就係兩個西瓜就要8蚊，一個蘋果就要3蚊，8+3就等於11。OK？你咁樣去提供一個思考嘅過程俾佢咧，老實講，當我人望到呢個思考過程，我都知道點樣計啦，係咪先？何況係 LLM 係咪？咁所以咧，喺一啲比較複雜嘅問題面前咧，如果有呢個嘅思考個過程嘅嗰個答案咧，即係有思考過程啦，加埋個答案咧，係非常好嘅。OK？你會大幅咁樣增加佢嗰個答案嘅嗰個準確率啦。OK？當然啦，呢啲簡單嘅問題咧，佢完全解決到嘅。OK？唔需要咁樣嘅。OK？只不過咧係去到大學嘅一啲問題咧。有可能有啲 past paper 有啲嘅model answer 咧，呢個複製貼上俾佢咯，OK？係啦，誒資料轉換啦，OK？呢個都係當你咧就係第一次咧無法解決問題嘅時候，就用呢條橋啦。當你發現咧 LLM 咧無法咧正常咁樣讀取呢個圖片嘅資料嘅時候咧，麻煩你咧就將呢個圖片嘅資料咧轉換成文字嘅資料啦，OK？啊當你發現咧 LLM 咧無法正常讀取呢個 mind map 嘅圖片嘅時候咧，mind map 係咩意思咧？即係好似我而家呢個咁嘅 Xmind 咁樣啦。你發覺佢讀取呢啲咁嘅圖片係好差嘅，係啦。麻煩你咧就將佢咧就輸出為呢個 Markdown 格式嘅嗰個文件啦。OK？你咧就唔好成個 Xmind file 掉俾佢解讀唔到嘅。OK？亦都唔好咧成個 PNG 咧掉俾佢啦。佢解讀呢啲咁嘅圖形嘅嗰個功能咧真係太差啦。OK？就唔好咧，就係去挑戰佢嗰個弱點啦，OK？嗯，避免咧過度限制咧，而導致 LM 輸出嘅內容受限啦，OK？其實你每加一次咧，呢啲咁嘅限制咧，你都係限制緊佢嗰個思維發散嘅嗰個方式啦，OK？我就建議咧，即係如果唔係一般，即係唔係好，即係真係需要即係呢啲限制條件嘅時候咧，你俾佢咧就先俾佢呢個
即係呢個思維風暴一下先，係啦，唔好加任何嘅限制條件，等佢思維風暴一下，不受拘束咁樣去輸出佢想要輸出嘅觀點先，係啦，跟住喺後面嘅提問入邊再加翻呢啲咁嘅限制條件，呢個時候咧，你去限制佢咧，咁樣先係好嘅，OK，係啦。如果唔係咧，佢輸出嘅觀點有可能咧就受限於你嗰個嘅限制條件啦。咁所以咧就係先提問後限制，係啦，就係咁樣啦。對於比較複雜嘅呢啲學術嘅問題咧，咁咧就盡量咧就使用翻英文咧去進行提問啦。呢個係因為咧，英文嘅學術嘅訓練嘅材料係比較多嘅，係啦。不可呢個係冇辦法質疑嘅，OK。人哋英文可能有成30幾億人喺度用緊，係嘛？我哋呢個粵語廣東話得嗰700萬人喺度用，仲加埋台灣，可能一個億咁樣。老實講呢啲咁嘅，即係個資料嗰個數據量咧，真係太細啦，OK。所以咧我都建議咧，大家用翻一啲 common 嘅 language 咧去問翻一啲問題嘅，例如英文啦，例如簡體中文啦，OK。佢無可否認喎，佢哋個使用人群真係好大喎，佢哋個資料個數量真係好大喎，係咪先？你點解你發覺有陣時你用繁體字去問一啲問題，嗰個問題真係甩甩卡卡咁樣奇奇怪怪咁樣咧，就係因為佢訓練嘅嗰個資料咧就係唔夠嘅，係啦，咁所以咧，大家咧盡量用翻一啲 common 嘅 language 咧，就去問問題啦，OK。嗱，呢個咧係比較中階嘅，係啦，就將同一個問題咧，就掉俾咧唔同嘅模型咧去獨立處理呢個問題啦。之後你自己再進行輸出嘅對比，OK，你自己判斷究竟呢個模型答得好唔好咧？模型 A 答得好唔好咧？模型 B 答得好唔好咧？模型 B 嗰個輸出嘅嗰個 answer 係咪好過模型 A 咧？OK，你不斷咁樣比較啦，OK。咁咧就去揾到呢個最好嘅結果啦，OK。因為每一個模型咧去解決問題嘅個思維方式都係唔同嘅，OK。呢個就會造成一啲嘅差異性啦。跟住咧就係有啲高階有啲高階嘅一啲嘅資訊啦。清除上下文啦，我都一直喺度講啦，上下文咧好似一個人嘅記憶咁樣，OK。幾時會用到咧？當你咧係問一啲問題咧，係同之前嘅記錄咧係無關嘅時候，係啦。咁點解要咁樣做咧？係啦，因為咧之前嘅對話內容咧，都會被視為咧輸入嘅部分嘅，即係輸入嘅一部分嘅。呢一部分咧輸入嘅內容咧，係需要計錢嘅，OK。即係你第一個問題係問西瓜係乜嘢啊？OK，佢答完之後，跟住你又問螺絲批係乜嘢啊？兩個完全唔拉楞嘅一個問題咧，大家就清除上下文啦，就慳翻自己嘅點數啦，OK。咁當然你有錢嘅話，你唔需要清除上下文啦，係咪先？但係當你冇點數嘅時候，你係咪應該更加善用你自己嘅點數啊？OK。呢度有個類比咧，就係清除記憶啦，OK。理解咧，目前咧高階嘅功能啦，目前咧我望到咧比較高階嘅功能咧就係 Deep Research 啦，其他嗰啲咧都係好得一般般，係啦。咁咧就你要注意翻報告嘅嗰個幻覺性啦，OK。幻覺性咧就係下面會講嘅，係啦。總之咧你就要知道啦，佢同人咧都差唔多嘅。當你俾太多 irrelevant 嘅嗰啲 information，又或者佢本身固有嘅一啲嘅偏見，係啦，每個人都有偏見嘅，係啦。有啲人咧就可能覺得算啦，有啲嗰啲話題太過敏感啦，一啲性別歧視嘅，你自己去諗啦。總之每個人都有少少嘅偏見，OK。咁但係語言模型都有佢個偏見嘅喎，係啦，佢有可能咧諗都唔想諗，直接就輸出我個直覺出嚟。咁呢個直覺咧就係佢個幻覺嘅所在啦。又或者佢真係唔知嘅喎，係嘛？你好似之前嘅嗰個嘅好似我之前提到嘅嗰個好人壞人咁樣，當佢唔知道一啲嘅資訊嘅時候，你覺得係佢壞人；
當你知道一啲資訊嘅時候，佢又變咗好人。呢個同大型模型嘅嗰個特性咧一致嘅，係啦。佢有可能係唔知道、唔清楚某一方面嘅概念，所以咧就導致佢輸出咧出錯啦。OK，係啦。咁啲 research 咧係啦，佢咧就係會自主規劃咧多步驟嘅查詢啦。OK，尤其係學術研究方面啦。OK。佢會自主咁樣規劃研究步驟啦，迭代咁樣搜尋啦、分析啦，跟住咧唔係返回一個簡單嘅答案啦，通過 multiple 嘅呢個查詢啦、篩選啦、整合啦，去完成呢個任務嘅。好似呢度咁樣，好似呢度咁樣，佢會做得非常 detail 嘅。OK，查幾十個、幾百個嘅網頁，究竟有冇啲咩之前嗰啲網頁咧顯示咧呢個咩意大利嘅嗰個旅行點樣去呢個意大利嘅嗰個旅發局嘅推介佢會查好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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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嘢嘅。咁咧佢咧就個缺點咧，唯一咧就係個耗費嘅時間可以好長嘅。OK，十幾分鐘到半個鐘至到一個鐘去查一個問題啦。OK，佢咧就唔單止咧係搜集翻咧呢個信息啦，更加重要咧係比對咧對來自多個來源包括文字圖像3D 嘅資訊進行分析綜合同埋推理提煉出有價值嘅見解啦。OK，幾時會用到咧？第一，學術研究啦。OK，你寫 paper 嘅時候嘛，幫你咧就快速咁樣咧尋找啦、分析啦學術嘅一個論文以了解咧呢個研究最新嘅方向啦。OK。跟住咧就係商業智慧啦，用於分析咧對手分析啦、市場趨勢預測啦，跟住咧咩金融科學工程咩法律乜乜乜乜乜，OK，跟住咧就複雜嘅決策啦，OK，呢個比較 common 嘅一個嘅決策嚟嘅，購買呢個汽車呢個究竟 Tesla 好定係呢個比亞迪好定係呢個小米嘅嗰個SU7好啲電器邊個好高價值嘅商品嘅時候咧，進行一個全面嘅呢個產品嘅比較啦，同埋呢個資料嘅收集嘅，係啦，咁咧就呢邊咧都係呢個嘅叫 Gemini Gen 嘅啦，OK，係啦，咁咧就呢邊咧就俾少少嘅一啲嘅 insight 俾你啦，就係幾時要用到呢個 deep research notice AI 嘅幻覺啦，我啱啱都講過啦，你小心咧佢提供嘅資訊咧有可能係錯誤嘅，以假亂真嘅。係啦，呢個現象咧就被稱為咧 AI 嘅幻覺啦。reason 咧點解咧？有好多沒有相關嘅資料啦。第一啦，你就係冇呢個 web search 嘅功能咧。例如啦，你 DeepSeek V3咧或者一啲 DeepSeek 嘅 R1咧，但係當你冇開啟佢嗰個網絡搜尋功能嘅時候咧，係冇辦法搜尋嘅。OK，或者 ChatGPT 3.5咁樣，ChatGPT 4咁樣，佢有啲都係冇 web search 嘅功能。OK。又或者係你問嘅問題咧太過古老啦，OK？喺資料庫得到嘅資料，即係喺佢嗰個 AI 嗰個嘅資料庫入邊咧，亦都係模糊嘅。例如請根據1980年嘅唔知乜 Q 法案，OK？回答以下問題。佢咧嗰個處理嘅嗰個模糊嘅程度咧，就即係佢嗰個就會好差㗎啦，OK？咁因為老實講呢啲太舊啦，OK？同埋咧個網絡上面都未必有呢啲咁嘅資料，又或者咧係佢嗰個訓練嘅嗰個嘅資料咧實在太少啦，OK？根本 trigger 唔到佢嗰個嘅神經元，OK？咁所以咧佢答呢啲問題有陣時好差嘅，OK？咁 solution 啦，自行提供資料啦，係咪先？又或者使用有 web search 嘅功能嘅模型啦，OK？OK？第二個比較 common 嘅 reason 咧就係有好多擾亂思考嘅句子咧就喺問題之中嘅例如我想問西瓜是什麼，跟住後面咧就個西瓜是一個金屬，金屬是一個水果，哇，完全唔關事喎大佬，係嘛？你用 common sense 都知道呢兩句唔關事啦，係咪先？呢個可能就誇張咗少少，係啦，但係咧你睇下呢個啦，蘋果3蚊，西瓜4蚊，橙6蚊，士多啤梨16蚊，買兩個西瓜同一個蘋果究竟幾多錢啊？喂，咁你呢一段其實係唔重要噶嘛，係咪先？你無啦啦俾個橙同埋俾個士多啤梨幾多蚊關我鬼事咩？係咪先？
呢個咧，我諗小學生咧都好容易俾佢混淆㗎啦。雖然你而家係一個成年人啦，OK？你話，屌呢啲點會出錯啊？呢啲小學生都小學雞先會出錯啫，中學生點會出錯啫？啊，大學生點會出錯啫？你錯啦。當一個問題又係好似類似嘅嗰個添加咗好多混淆思考嘅句子喺個問題入邊嘅時候，你一樣都係會出錯㗎。佢只不過個問題嘅複雜度，可能大家嘅 level 唔同啫嘛，係咪先？係啦，我呢度咧只不過舉一個好簡單嘅例子嘅啫。我就係想大家明白呢啲咁嘅擾亂思考嘅句子，係會影響到呢個模型輸出嘅嗰個嘅答案嘅嗰個嘅效果嘅。呢個係佢個缺點嚟嘅。我哋人一眼就可以睇得出邊句係 irrelevant，即刻就刪咗嗰個句子，重新再讀多次。LLM 係冇呢個咁嘅能力嘅，係啦，可以話係缺乏，係啦。雖然而家都有少少做緊啦，但係都係話佢處理嘅效果其實係不理想嘅，OK？所以我哋人係應該輔助 AI 去進行一個嘅思考，OK？而唔係乜嘢咧都抌晒俾 AI，當佢 AI 係一個神。跟住咧，當佢嘅輸出啊不及於神嘅嗰個嘅回答質量嘅時候咧，你咧就喺度貶低佢。呢個係我覺得好弱智嘅一個行為，OK？咁 solution 咧就係刪除不必要嘅句子啦，OK？另外我都想講多句啦，當你咧啊當你一次解決唔到個問題嘅時候咧，嘗試咧就用多個模型咧，應該係呢度擺喺呢度啦。將呢個問題抌俾唔同嘅模型去處理，係啦，咁每一個模型嘅幻覺咧都係唔同嘅，OK？即係每一個模型嗰個偏見，佢嗰個價值觀都係唔同嘅，係啦，你抌俾佢，可能咧就有唔同嘅見解啦，OK？係啦，當你咧發現咧一次嘅提問解決唔到嘅時候，你先咁樣做，OK？如果唔係咧，一般嚟講冇必要咁樣做，因為好浪費你個點數，OK？好浪費你嗰個嘅你個錢啊，OK？免費嘅就算啦，但係你老實講，免費嘅老實講嗰個性能咧都有限㗎啦，OK？我諗除咗 DeepSeek 係比較勁之外咧，其他嗰啲咧仲有個阿里千問啦，其他嗰啲我真係睇唔上眼，OK？冇必要啦，我用開嗰幾家主流嘅咁咪 OK 咯。用呢個 OpenAI，用 Gemini，用 Cloud，用呢三個其實我覺得已經足夠噶啦，OK？唔需要冇必要咧，人哋又出咗啲咩嘅模型，跟住又湧過用，冇必要噶，我老實講，因為你用咁多模型做乜嘢咧？第一，浪費你嘅時間，第二，佢嘅輸出嘅結果，如果係免費嘅話，性能都有限，同埋訓練一個模型咧，係需要幾百億或者幾十億嘅美金先可以做得到㗎，唔係一個好簡單嘅事啊，好燒錢㗎。呢個唔係一般嘅團隊可以搞得掂。OK，DeepSeek 我可以話係一個意外嚟㗎。OK，佢下一步人哋 OpenAI 人哋燒咗咁多錢，點解人哋燒咗咁多錢都係做到咁嘅樣？就係因為佢提前已經試咗好多唔同嘅路徑去同佢除錯。OK，我試咗呢個方法去訓練呢個模型得，跟住試另一個方法，另一個方法唔得，另一個，佢不斷咁樣試錯，揾出最好嘅嗰個嘅訓練模型嘅嗰個效果，呢個過程係非常之燒錢嘅，OK，所以咧我就建議啦，一般比較細嘅，OK，啲不知名嘅，甚至咧連嗰個即係有陣時有啲 AI 嘅榜單。連 AI 嘅榜單，即係一啲比較嘅榜單，你都上唔到，你用都唔好用啊。OK，係一啲奇奇怪怪嘅模型啊。OK，我都唔想講啦，望到好多奇奇怪怪嘅模型咧，用都唔使用啦，呢嘥時間係啦。嗯，係啦，咁咧就跟住咧就下一個啦，數學啦。OK，基於大語型咧，佢個特性咧。
輸出計算嘅嗰個數學嘅嗰個結果咧，有可能係會錯嘅。OK，咁當然啦，佢而家係有啲優化嘅嗰啲嘅功能啦。OK，例如佢直接調用一啲 Python 嘅一啲嘅曲啊，又或者係喺後台咧調用一個calculator 啊，輔助去計算啊。佢而家係做到嘅，但係有部分嘅模型咧，有部分 model 咧都係做唔到一啲簡單嘅 tools 嘅，即係工具使用啦。OK，係啦，咁咧就佢大部分嘅嗰個步驟咧，同埋嗰個嘅思路咧都係正確嘅。可以繼續用翻佢嘅思路啦，跟住自己代數繼續計咗啦嚇。不過咧，而家咧個模型咧個進步嘅速度太快啦。呢一類嘅咁嘅問題嘅出現嘅機率亦都大大降低啦。OK，AI 率啦，咁如果使用喺 assignment 上面咧，要注意翻嗰個AI 率啦。第一個方法咧就係用 Turnitin 去 check 啦。OK，又或者用一啲 AI index detection tools 啊。不建議嘅就係用呢個 Grammarly 去 check 啦。因為咧個 Grammarly 咧嗰個 model 咧個調教嘅靈敏度太高啦，容易誤報嘅。一個 zero index 嘅 AI，可能喺 Turnitin 嗰度 check。喺呢個 Grammarly 都出到可能40-50%嘅，搞到你咧就懷疑自己人生啦，係咪我寫個文字太過 AI 咧？呢個咧係應該係應該用翻一啲比較準確嘅模型咧，去 detect 嘅，例如 Turnitin 啦。依賴性啦，好多人用 AI 咧，其中一個比較俾人批評嘅一個點咧，就係過度依賴，係真嘅，係啦。AI 咧只係一個你好好嘅學習工具嚟嘅啫，但係咧你都係需要去提升自己嘅能力㗎嘛，係咪先？你去工作面試嘅時候，公司有100萬種方法令到你喺考試嘅時候用唔到 AI，例如啦，筆試啦，OK，唔俾你用任何 electronic devices，咁你咪玩完咯，係嘛？你話 Zoom meeting，喺隔離黐部手機喺嗰度，跟住一路聽問題，一路回答問題。OK，我俾你咁樣做，但係唔該你眯埋隻眼啦，眯埋隻眼你都答到個問題，咁咪叻咯，係咪先？佢有好多種方法可以，即係啊防止你去作弊啊，所以建議咧大家咧就唔好過度依賴啦，都係要建立翻自己嘅能力。OK，我唔理你問問題又好，不斷咁樣做題又好，總之就令到自己掌握呢個問題，掌握呢個概念嘅定義嘅例子，係啦，就唔好成日咧都依靠呢個咁嘅 AI 啦。OK，佢只係你個工具，當你過度依賴嘅時候咧，好多好多嘅日常嘅事咧，你都會出事㗎。OK，嗯，即係有好多人咧就喺度講，誒、外國人咧計數咧好差嘅，係啦，99乘法表都背唔好嘅。當然佢係有佢個論點啦，有佢個即係有佢個優點同缺點啦。OK，但係我覺得呢個係影響到日常生活㗎啦，你明唔明啊？我要買一樣嘢30蚊嘅，我買3樣，咪90蚊咯，係咪先？呢個係好影響日常生活嘅一啲嘅小問題。呢啲小問題堆積起嚟咧，你浪費嘅時間其實就好多㗎啦。OK，咁當然啦，你如果係話比較複雜嘅數，係嘛？9999乘9999呢啲咁嘅數，心算嚟有咩用啊？我一部計數機都 KO 你啦，係嘛？好，你話四位數乘四位數，太過簡單，八位數乘八位數咯，係嘛？8個9乘8個9咯，係嘛？我哋人呢一個特點咧就係，我哋要知道係咩時候係用呢個工具去幫助我哋。OK，我哋知道有呢個咁嘅工具咁就 OK 噶啦。AI 都係一樣嘅，係啦，AI safety 啦。唔好輸入自己嘅
credit card、電話號碼、身份證、學生編號、學生姓名、老師姓名全名辦公室地址呢個咁嘅電話email address 乜 Q 都唔總之涉及個人資料嗰啲全部都唔好輸入啦，有可能導致資料外泄。OK 就係咁樣。跟住啦就係 AI 平台啦，講埋最後一節啦。評判嘅標準咧，我就有呢唔知幾多點啦，呢度有7點啦。第一，警惕無限使用。呢個世界上咧係冇免費用餐㗎，大佬係嘛？有免費嘅話，個個都湧咗過去啦，係嘛？最幾時輪到你啊？係嘛？而家比較有質素嘅 OK 嘅模型，全部都係按你每次問，即係你每次輸入嘅內容個上下文嘅大細，去同你收錢㗎啦。OK 係啦，冇可能有免費㗎啦。免費嗰啲咧，嗰啲性能咧通常係有啲問題嘅。OK 就好似而家 Google Gemini 2.5 Pro，好明顯係勁過 DeepSeek R1 5條街嘅大佬，勁過5條街啊！你用埋啲免費嘅，咁咪導致自己問幾次都問到敏陣咯，係咪先？成日喺度怪個 AI 能力不足，但係有冇諗過係你自己唔肯嘥錢咧？係咪先？好嘅嘢梗係要消費㗎，係咪先？跟住咧就係是否低於或者高於 POE 嘅月費啦。POE 嘅月費咧好簡單嘅啫，100萬嘅嗰個點數，大概130幾、140幾蚊啦，好似你個電話月費咁樣啦。如果當嗰個模型係要 cost 你，可能我聽過一啲比較荒謬嘅，300幾蚊一個月，咁咪黐咗線啊！佢嗰個模型嗰個平台提供埋嗰啲全部都係嗰啲好好老嘅一啲模型，跟住就要標榜無限使用。我而家100萬，我老實講，我而家平常使用都用盡40萬已經係頂盡㗎啦。OK，我當然我比較瘋狂嘅時候係嘛，我用到95萬啦。但問題係呢個係比較瘋狂嘅時候啊嘛。你 average 嚟講，你用夠40萬，用夠10萬都好難㗎啦。OK，你唔係一個即係經常接觸 AI 嘅人嚟講，係嘛？用夠10萬都難為你㗎。係啦，咁所以咧，大家咧就係要警惕翻一啲咧收費異常嘅一啲嘅平台啦。OK，是否一直上架最新嘅模型？最近 OpenAI 出咗 O3 喎，你嗰個平台有冇出 O3 啊？我最近出咗 O4 Mini High 喎，你嗰度有冇出 O4 Mini 啊？最近出咗 Gemini 2.5 Pro 喎，你嗰個平台上唔上到啊？係啦，呢啲咧就係一啲咧比較 concern 嘅點啦。平台咧，我係希望咧，即係透過唔用 VPN 嘅模式咧，去使用呢啲模型啦。OK，佢係有佢個缺點嘅，但係起碼你要俾我用到先啦，係咪先？是否足夠穩定啦？佢個 server 穩唔穩定咧？會無啦啦用下，跟住又 server down 咗咧，用都用唔到咧？是否聲譽良好咧？你嗰啲身邊嘅朋友、同學、老師同事有冇對呢個咁嘅平台係有一個比較好嘅評價咧？評價好唔一定代表佢真係好㗎，係啦，有陣時咧，有啲世事真係難料啊，係嘛？好黃竹譜係嘛？話走話走係嘛？一啲責任心都冇，你撐唔住你就執笠啦，係咪先？所以話咧就係有陣時咧聲譽良好咧都唔係一件好事，因為佢只係成為一個評判嘅標準之一㗎咋。OK，真正好唔好咧都係要用時間咧去驗證，係啦。是否會保存呢個對話記錄咧？OK，會唔會你問完幾次之後，跟住嗰啲記錄消失晒咧？
呢個係你都需要抗商嘅點喎。有陣時我可能去到4月頭問咗一個問題，4月尾突然之間諗翻，嗰個問題嘅答案可能有用嘅喎，係咪先？我可唔可以抄得翻咧？係啦，安全係數是否足夠啦？會唔會有啲匿名化嘅一啲嘅技術將你嗰啲資料全部鏟晒咧？係嘛？即係唔係用你個人資料去訪問呢個模型咧？係啊。講到咁多啦，我都冇收過 POE 嘅錢啦，係咯，我淨係推介 POE 嘅啫，其他嗰啲咧真係睇唔上眼啦。OK，有好多人咧就困惑啦，我應該用啲咩嘅LLM 嘅大型嘅模型去輔助我學習咧？市面上咁多 LLM 嘅 model，唔通要我個個都充會員啊？OpenAI 20美金，Cursor 又20美金，Gemini 又20美金，哇嗰度好大筆數啊，大佬，係嘛？嗰個下下都成800-5蚊，100蚊一個會員，係嘛？我就建議大家目前咧，未去到真係決勝負嘅時候咧，唔好去充值呢啲咁嘅會員啦。第一啦，我呢度建議咧就係用翻咧，擁有多個 LLM 嘅大平台就已經足夠啦。例如 POE，呢個係最容易嘅方式去接觸 AI 啦。reason 咧就有以下3點嘅。點解我叫你唔好充值會員咧？第一，LLM 嘅 model 嘅排名咧，個個月都唔同嘅，可能幾個月又唔同，3-4個月又唔同，半年之後又唔同，1年之後又唔同，好個轉變咧可以話好誇張嘅。OK，之前咧我哋大家就覺得OpenAI ChatGPT 3.5好勁喎，跟住咧就跟住ChatGPT 呢個咁嘅O1 model 好勁喎，跟住無啦啦半路殺出一個 DeepSeek R1，哇個 R1 免費都可以做到 O1 嘅水平喎，跟住而家咧又 Cloud 3.7，哇寫代碼好勁喎，跟住 Gemini 2.5 Pro。哇！又平又抵又靚又正喎，哇！你發覺咧佢哋嗰個模型咧，個個月咧都唔同嘅喎，好競爭激烈嘅喎，係啦，完全你係 predict 唔到咧，邊個更加勁嘅？OK，如果你係只係充 OpenAI，發覺 OpenAI 又唔及呢個 Grok 3喎，跟住又搞到自己煩躁啦，覺得自己唔應該充年費喎。點解要充年費咧？咁因為充年費通常平啲啊嘛，大佬係嘛？你月費一個月咁俾佢一定冇 discount 俾你㗎。你年費咁樣俾咁樣又有 discount 咯。跟住又發覺，哇！DeepSeek R1 免費都做到嗰個水平喎，做咩要充你錢啊？係嘛？所以咧我就發覺咧，唔好煩啦，大家不如直接去一個包含多個 LLM 或者 AI model 嘅模型嘅平台。選擇自己需要嘅當前熱門嘅 LLM model 就算啦。OK，同埋 POE 咧都算係幾穩定嘅。OK，咁當然啦，有陣時都衰快都有啲單啦。OK，但問題係佢通常幾個鐘之後就搞掂㗎啦。最快1個鐘之後啦。OK，通常一單咧都好大劑㗎。OK，係啦，就月費咧，我覺得食少幾餐飯都已經足夠啦，係咪先？130幾蚊。老實講，我覺得人生中最值得投資嘅一筆投資咧，就係呢個充值呢個 POE 會員。OK，你百幾蚊你可以做到啲乜嘢咧？我真係諗唔到喎，真係，係嘛？食幾餐飯，呢啲係飽腹啫嘛，有咩用啊？我要工作上面有我幫助啊。OK，我充值一個 Grammarly，可能幫你 check 一 check grammar，但而家使鬼 Grammarly 咩？而家老實講。ChatGPT 都搞得掂啦，我話最差嗰個阿里巴巴千問DeepSeek 完全免費都幫你已經 tailor make 所有嘅 grammar 嘅 mistake 啦，充值嗰啲有咩用啊？係咪先？100幾蚊 YouTube Premium，OK，嗰啲免廣告，嗰啲係娛樂之用嚟㗎嘛，唔係工作之用，唔係學習之用啊嘛，係嘛？咁所以咧，我就覺得咧，首先你要培養咗你喜歡問問題嘅一個習慣，跟住就去充值呢個 POE 嘅會員啦，真正咁樣去幫助提升
你嗰個工作嘅 productivity 啦，OK，即係你嘅生產力啦。第三個係一個好重要嘅問題啦，唔使使用 VPN。老實講，我知道有啲人咧都係唔聽我講㗎啦，好中意咧就用 VPN 咧就去 OpenAI 啊充錢啊，去 Cloud 啊充錢啊，你唔好當人哋係傻仔嚟㗎啦，OK？人哋整得一個 large language model 咁聰明嘅一個模型，你諗住用啲屎橋，用 VPN 去 pass 佢啊？人哋係有呢個 detection 嘅嗰個 mechanism 喺嗰度㗎，OK？OpenAI 同埋 Cloud 去 check 呢個 VPN 都幾嚴㗎，OK？你唔好以為用個 VPN 轉一轉地址就可以避得到。當佢偵測到某一個地方嘅嗰個 server 成日都係嗰個地方，佢喺 IP address 喺度發出提問喎，但係嗰個地方根本就唔會有咁多用戶㗎喎。佢做個調查，我發覺原來你哋成班都係 VPN 嚟嘅。哦，好啊，直接 block 咗佢啦。呢啲咁嘅事情咧發生過無數次啦。OK，睇一睇 IG 啊，睇一睇 Thread 啊，睇一睇小紅書啊，你就知道我講嘅係咪真㗎啦。OK，所以我覺得呢啲一直係一個充滿風險性嘅一個嘅行為嚟嘅。一唔小心一俾人 ban 鬼咗，你嗰啲月費冇晒㗎啦，大佬。OK，我都唔知會唔會退翻俾你啦。你退翻俾你，可能又要搞一大輪，唔好搞咁多啦。OK，你等呢個美國同中國個關係緩和咗之後，可能就冇咁嚴格㗎啦。OK，而家我哋淨係需要用 POE 去幫我哋解決呢一堆嘅問題啦。OK，缺點都好明顯嘅，用唔到一啲最進階嘅功能啦。例如 OpenAI，你喺對話入邊你可以直接將圖片嘅，喺呢邊嘅 OpenAI 咧就唔得㗎啦。OK，啲 research 啊，呢個係佢哋個平台主打嘅一啲功能啦。咁當然會俾你放到 POE 啦，係咪先？俾你放到 POE，我嗰個平台仲有流量嘅。唔可以使用最新嘅模型啦。我哋使用嘅模型可能都係有啲舊嘅。人哋 Gemini 一個月更新一次。3月份有一個版本，5月份有一個版本，7月份有一個版本，8月份有一個版本。呢咁新嘅模型咧，佢係唔會開放俾我哋嘅。OK，呢個係 depends on 你嘅心情嘅啫。好似最近 Gemini 咁樣，我發覺咧佢咧就上架咗呢個5月嘅最新嘅模型啦，我真係好開心嘅。因為之前咧一直咧都係呢個 Gemini 2.5 Pro experimental version，呢個係最開始嘅嗰個 version，有好多嘅能力，好多嘅問題都係存在嘅。OK，所以咧 keep 住用最新嘅模型咧就冇錯㗎啦。OK，有啲開發者咧有可能提供咧假嘅模型㗎喎，我發覺有啲開發者好乞人憎㗎喎。例如 Gemini 2.5 Pro 啦，一開始未出嘅時候咧，我發覺，點解咁多 Gemini 2.5 Pro 咧？明明 Google 都未出佢嗰個嘅即係官方嘅嗰個嘅 Gemini 2.5 Pro 嘅嗰個模型，點解有個人出咗個2.5 Pro 嘅？跟住我撳開一睇，技術支援 Gemini 2.0嘅 Flash，哇！你真係擺到明係詐騙啦，係嘛？講唔講 Gemini 2.5 Pro？你係同我用翻 Gemini 2.0 Flash 嘅嗰個嘅 API，即係嗰個模型去回答我個問題，你咪玩嘢啊？係咪先？即係有陣時咧，真係人性嘅醜惡咧，真係可以喺社會嘅方方面面出現。大家咧就要警惕翻啦。OK，一賺到錢嘅所有任何嘢咧，一涉及到錢咧，佢人性嘅醜惡就釋放晒出嚟啦。大家都要小心啦。POE 咧就有多個嘅 mechanism 嘅。第一個咧就係多模態嘅一個嘅輸入啦。你可能聽唔明㗎。總之咧就係你可以揼唔同種類嘅文件入去。但係我建議最好嘅嗰個嘅文件咧，一係 TXT，一係就 Word document，一係就 PDF。點解我標明呢三個咧？咁因為佢哋本身係有一個叫做文字嘅嗰個 block 嘅嗰個板塊喺入邊嘅。OK，
啊個大語型模型咧，好容易就可以提取到一啲文字出嚟㗎啦。你要記住啊，提取文字、處理文字一直係呢個嘅大語型模型嘅一個嘅優點嚟嘅。OK，佢處理文字係非常之好嘅，處理圖片咧一般，未到好嘅階段。OK，但係淨係可以話一般啦。OK，嗯，所以咧盡量推介簡單咧，用翻一啲文字嘅，係一啲文字一啲嘅檔案啦。OK，啊，另外就係一啲清除上下文咧，啱啱都講過啦，清除記憶咁樣嘅，節省點數啦。Thinking Budget 啦，呢個係得 Cloud 先有嘅啫。OK，或者 OpenAI 嘅一啲嘅模型啦。OK，最新嘅模型我都見唔到有呢個 Thinking Budget 噶啦。當你拉到最越多，OK，你嗰個嘅答案嘅準確性咧，亦都係越高嘅。但問題就係咧，你個點數咧會消耗得非常之快啦。OK，好似唔使錢咁樣俾佢猛咁諗，諗完跟住咧就揼一堆 answer 俾你啦。理論上咧，你 thinking budget 越多咧，嗰個嘅嗰個答案嘅準確度咧就見到越高嘅。呢個係呢啲 paper 寫嘅，唔係我講嘅。OK，呢個私隱政策啦，係 OK。呢個嘅隱私盾啊，OK。你要記住，我哋咧就係認準呢個嘅一個嘅全陰影嘅呢個嘅全陰影嘅呢個嘅盾嘅啫，半陰影嗰啲咧盡量就唔好用啦，OK。因為咧你個匿名化嘅聊天內容咧，可能咧就會俾用嚟訓練目的啦，OK。呢個供應商咧通常咧有呢個咁嘅標誌咧，證明佢係官方嘅供應商啦，OK。AI 模型嘅合作伙伴啦，OK。Meta 嗰啲模型咧就唔好用啦，我發覺嗰啲質素咧都係有限嘅，係啦。好多造假啦，OK。唔知係真定假啦，OK。總之咧就用呢 OpenAI 呢個嘅 Cloud 用呢個 Google 咁就 OK 啦。你嘅聊天內容咧不會被用於咧呢個訓練嘅目的嘅。POE 嘅其他用戶咧無法見到你嘅聊天嘅內容嘅，OK。匿名化啦，佢都唔會將你個人嘅數據咧就交俾呢個 AI 模型商啦。誒，聊天記錄保護啦，OK。佢咧就誒會收到你個匿名嘅版本咧，個聊天記錄咧就係大概30日左右啦，OK。亦都唔會咧將你個聊天內容進行訓練嘅，OK。誒，佢哋訪問你個聊天內容嘅嗰個唯一嘅目的咧就係生成呢個所需嘅回應嘅啫，不會進行其他操作。呢啲你自己去睇啦，OK。點解我講咧嗰個聊天嗰個即係 LLM 嗰個個排名真係變化得好快咧，OK。你可以見到我2月22號我度講我就嗰陣時咧就整咗一個排名啦，代碼相關嘅，第一當然係 Cloud 3.5 Sonic 啦，跟住咧就係 OpenAI O3 Mini High 啦，跟住係 Xgrok B 啦，跟住呢一堆咁嘅嘢，你發覺 OK。Xgrok B 都係喺我之前嘅嗰個嘅。其實我呢度都加少咗 Xgrok B 都應該 OK 嘅，OK。你發覺個排名咧又開始變緊啦，OK。咁我今次咧強烈推介咧就係 Gemini 2.5 Pro Experimental Version 啦，OK。佢今次咧就係5月版嘅嗰個，即係5月份嘅嗰個 version 啦。Reason 第一咧就係平啦，OK。大概百幾個點數就已經 OK 啦，幾乎好似唔使錢咁樣，係啦。你就算同佢一直 keep 住傾偈，可能上到幾千都已經係頂盡㗎啦。唔似一啲 OpenAI 嘅嗰啲嘅 API 咁樣，即係一啲嘅 model 咁樣，傾一次偈咧，個 O1 要成5萬嘅。哇，大佬肉痛嘅大佬，係嘛？雖然我用唔晒啫，但係我唔知道幾時會用得晒㗎嘛，係咪先？5萬一次嘅點數，再去 query 一次，即係去查詢一次，買一個問題，哇，真係好唔抵喎，真係，係啦。嗯我建議咧，一般咧，如果 Gemini 解決唔到個問題咧，先跳到 OpenAI 嗰度解決啦，或者跳到去 Cloud 嗰度解決啦。一般大部分90%嘅問題，係嘛？你用 Gemini 解決到嘅就用 Gemini 啦，就唔好用 Cloud 啦。
亦都唔好用 OpenAI 啦，OK？呢個係5月17號啊，當然啦，可能過幾個月咧又唔同咗啦，OpenAI 可能又再出咗更加勁嘅模型啦，到陣時再講啦，OK？咁咧就總之咧，我而家目前嘅推介咧就係 Gemini 2.5 Pro 係啦，咁代碼相關咧都係呢個 Cloud 嘅3.7嘅 Sonic 啦，3.7Vision 嚟啦，佢都係有個優點嘅，雖然咧佢個都係有啲貴㗎啦，OK？跟住就 Gemini 2.5 Pro Experimental Version 啦，跟住咧就係呢個 OpenAI O3 同埋 O4 Mini 啦。點解呢個擺到最後？因為佢太貴啦，OK？同埋一般解決到 Gemini 解決到嘅都冇必要用到 OpenAI，OK？需要解錄圖片咧就 Gemini 2.5 Pro 呢個Experimental 啦，跟住咧就係呢個 Gemini 2.5嘅 Flash Preview 啦。呢個 OpenAI 呢個解錄圖片係好勁嘅，我都話係好勁，佢個強項之一嚟嘅。但係問題係好貴啦，OK？佢雖然咧會即係揾圖片啦，揾得比較仔細啦，比較有邏輯性啦，但係貴嘅，係啦。產生圖片啦，呢個 Google 嘅呢個2.0嘅呢個 Flash Preview 啦，有呢個 Gen 圖片嘅嗰個功能嘅。呢個 OpenAI GPT Image One 咧都係有嘅。呢個視頻咧 Google 有呢個View Two 咧都 OK 嘅，但係都係貴嘅。唔建議大家用啦，OK？老實講個生成咗個內容咧係不可控嘅，亦都無法再次修改啦，OK？你修改完之後咧，嗰個通常係甩甩咳咳嘅，OK？跟住咧就係呢個中文同埋中國相關噶啦，就第一個推介都係呢個 Gemini 2.5 Pro 啦，第二個咧都係呢個咁嘅 OpenAI 啦，跟住咧就係 DeepSeek 啦，你可以用翻呢個官網啦。騰訊咧最近都出咗呢個騰訊元寶嘅，或者360呢個納米 AI 手洗 AI，騰訊咧我見咧係真係做嘢嘅，OK？咁我就建議用翻騰訊或者用翻官網就 OK 啦。一般嘅回答咧都係呢兩個霸榜噶啦，Google 同埋 OpenAI 啦。你如果想用免費嚟講咧，目前我就係推介 DeepSeek 同埋呢個嘅你通義千問嘅 Q 問啦。當然啦，對呢個榜咧係限於呢幾個月啦。我唔知咧幾時又再發生變化啦。咁到陣時發生變化咧，我可能咧就喺呢個嘅Xmind 嗰度更新啦，我就唔錄片啦。因為錄一次片咧都幾嘥力氣嘅。OK？咁今日咧就講到呢度先。大家拜拜。